一兩個啫嘛，初哥咧同埋老企嘅腳嗰幾個廢㗎，唔使難揀啫嘛，係啊，咯呢啲位。你因為你伸隻手咁高，你立晒㗎嘛。不過你要保護自己就唔好走出去，隻腳喺前面保護自己。你習慣呢啲。玩冇嘢輸啊！呢即係有陣時未必做到個動作，可能嗰下甩手唔緊要，但係意識要啱，就唔係話咁你就唔會有進步。O K， 夠唔夠啊？個波度。欠缺主動。呢啲唔失咪失咯。呢個好呢個，快簽佢呢個，呢個有得睇佢眼。9啊，唔需要擔心失。簽佢啦，呢啲嗰個都好㗎，呢個都好㗎，呢個都好㗎。呢啲球員簽佢啦。嚇？我哋買啲最貴㗎啦，梗係買阿古路啦，即係要放走最出名嘅，阿古路最出名嘅，最出名嘅球員。阿古路啦，最好你唔係唔要就有人接手嘅，你明唔明？要俾轉會費人。有冇諗過呢樣嘢？阿古路又係青訓產品。係啊，廚師啊，但唔係喎，去咗加拿大幾年，青訓產品啊呢啲。又做又喺踢過。我哋其實青訓產品有解有師。Marco 你對住中間啫，你我咪對住中間咯，我對中間。唔係啊，有時呢邊呢個你埋咗你翻呢個，我封一封嗰條線啫。死啦，有啦係啊，佢都係斬出去啫嘛。嚇？我都咪買。反而你入咗嚟呢邊，中間個6號佢一 pass 俾佢6號就空啊嘛。得，收到。南防啊嘛，呢邊有佢推，屌佢都係斬啫嘛嗰個。好啊，嗰個。你係阿波 Sir 阿秋咧，你一出咗去，你哋完全唔防守嗰下咧，冇計。冇得打啦，小波有翻去啦。你企喺度你都問下威嘅橋啊！你好多下係你個位，你都企喺度，你想翻去咧？即係呢位有去擋啊！唔係你擋步你都要行噶嘛？你冇理由。你問下威有冇翻去？呢邊唔快嘅呢個。你好多下得啦，你話我好多下都得。收到。唔係你踱步都要行過去，你冇理由唔行過去啊嘛。我係睇埋你接先。話翻佢啊，即係點砌啊？要砌翻喎！一下換晒會，一下換晒。你變咗呢有時個波喺你嗰邊咧，你唔行過去咧，人哋好唔猜。即係我知係唞緊氣，但係你踱步都話我游翻去咯。點翻去？阿威都喺度啦，或者阿威前。得我下次提你咁樣，我下次提你。得，唔好講咁多，冇嘢嘅，砌翻。喂，呢節點打解啊？喂，呢節好多長者喎，砌翻雲啲喎。好打咁。你係擺住聖誕老人啊！唔識踢㗎啦，啲踢。佢最主要嗰個後備個6號同埋嗰個高嘅啫嘛，不過依家又冇高過算咗啦。高好啊，我就高啲。依家入咗白色入場啲。你開出嚟開。3個。係啊，先個高佬翻嚟。嗰高佬冚頭啦，佢如果個行喺度唔翻個籃頭啦，一跳起冚頭。你咪射地波啊？地波佢冚親，累佢冚親唔好啦。阿 Sammy 你咪出啊？我唔係我唞啊。繼續啊！你出去唞啊！你未踢啊？我哋嗰一節㗎，你嗰一節㗎啦。夠啦係嘛？梗係唔夠啦，2、4、7個啊，爭個啊，後邊要擺翻定先啦，你俾人都散晒咁。往前啊，對翻後啲啊！太前啦 ，Sammy， 後翻啲。你撲佢冇用啊，你嘥自己氣啊！冇氣啊！反而舉翻呢度咧，手要好過。我哋做翻個聯防嗰啲啊，更加。50蚊一個助攻。幾時啊？我而家約佢，我想6月中幾先，因為我架車，但係你冇舊車，舊車買，你買翻幫你買一個，佢幫我安排睇又唔使，要俾2萬，買慳10萬。你買啦，蘇。哇！得咗，第二點。夠啦，夠啦。最佳，最悲情。我個 fans
俾佢收翻啊嘛。如果我要嗰個車，我要俾人，咁樣我一係就踢多個踢埋佢，冚落咗嗰邊。踢多個哇！踢多個咪出多個咯，出多個啊！係啦，踢多個啦。所以即係其實你睇翻佢後其實死咯，係白好痛嗰啲，咁變咗冇嘢可以做。得個。可以寫得。係唔着呢個。前面有，阿媽你做咩？收埋先。冇人，我收埋點樣？我知。全人類低，阿蘇嘅係。蝦呢個23。哇！腳長又好路咧，跟到又係跟多步，跟少步都死。而家俾佢過到，過得過。Keep 做咩嘢？做咩啊？佢想點啊？想笠佢。點笠啊？嗰度唔咁細個。想笠咁啊？嚇！我唔咁細。你行咗出嚟啦！阿遠啦！阿遠啦！好啊！啊，黐住大嚿，攞唔到，攞唔到，翻個，跟住，哇，好危險啊！好埋嘅，好犀利啊！好嘢，好埋嘅。仲危險，遠啲危險嗰啲，遠啲。
哇！彈到啊！彈到啊！唉，擰轉身走啊嘛，用手摸。唉，搞掂佢，逼死佢，逼死佢。好犀利喎！好快啲！一腳。好，中門。下邊即係交飛先啦，即係個人啫，位就喺度。即係你就算你死人。哦，好靚波！攞個叉子入邊。差唔多啫。阿 Raymond 話12，佢跟住到我13。基本上。仲即係嗰個小兩個禮拜抄4點半我見到即係細佬嗰個黑色 Benz 啊，可以有冇出佢㗎？可以有。佢合咗喺第一個門口嗰邊非常位。到咦？點解個車前冇張紙嘅？我未過鐘。喂，冇人去喎。睇人。斬就死啊嘛！你橫掂都係斬啊，乜嚟死？見到你打呢都幾開心。冇嘅，第二啲 section 好多時呢啲都係擺埋一邊算。喂，佢哋嗰啲咧話，佢哋應該係嗰啲 contract 嘛，佢哋政府工程咧 NEC 嗰啲 contract 一定要請，夾包人頭嘅。係啊，咁就係你個人講啫。但係唔係？但係個問題係佢係政府請，佢通常係你仲有政府合約啦，即係好似我哋啲，即係好似我哋啲 CTA 咁。嚇，類似啦。contractor 好多時會請個 van，請個 consultant 啦。又係啲人頭公司咯。
嘅啫，睇下佢飛就冇所謂㗎，佢又唔係根本就30日，咁翻足工可能收幾多錢？我翻我俾嚟你收翻啫。係，我嘅意思係可能都唔係影響好大嘅，我哋呢啲即係我哋呢啲都一個禮拜放一日啦。咁你唔同人加埋1日咧，放4日啦，咁佢7日6個禮拜唔放嘅。咁啊年中放翻幾次長嘅，咁啊使晒啲假，OK。睇下先啦，唔使急啊，唔使急啊，吸翻場先啦，後面啦。遠啦。Marco 嘅應該。遊村。冇事。哎呀，自己踩。因為有事，自己踩嗰個。飛文啦，飛文走位啦。危險啊！仲有？佢有幾分大咯？冇人幫，3個圍住威文1個。3打1，3打1。冇人上啊，係3個打3個啦。1 2啊，同我做個阿叔阿威啊，威啊，入去，跟入去。冇人入去啊！我睇呢2日白天開，啱啱開翻，要 book 團喎。佢裝機咯。你個仔啊？係。佢個如果跟2機。行靜啲尾。射得，走啊！幾多人啊？今日19。可以我2個電。喂，咩事？交咗咩？邊度交㗎？唔知。Gary 交。佢哋3個互相犯錯。
邊咯。自己踩停嘅。入去喎，威文入去啊！喂，威文入去。慢啊，哎呦！汪姐幫你啊，汪姐幫你。大力啊！太大力啊！第二次啊你。第二次啊！第二次太大力啊！你有冇腳嚟㗎你？哎呀，省落個龍門度。拜拜，各位，拜拜。我幫先，係 OK good， 睇靚啲，內幫係 Raymond， 就係啲空中波啦。good 波幫你，回呢腳唔靚啊，係谷波，阿蘇射啊！係急啊急啊急啊！阿蘇而家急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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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急啊！佢急咗。冇信心啊！即係咁多球助攻就冇。係啊係啊係。個都唔覺得幫到佢。入咗標啊！啱啱入到5點，加到5點鐘。嗰波靚波靚波！哎呦！哎呀！嗰波，自己推。哎呦！加油啊！繼續啊！我老婆咧唔知可能喺機場買啲手信嗰啲啦，喺日本朱古力啊嗰啲啦 ，Royce 啊，咁我星期前7世紀剝皮嗰度啊，哦原來喺日本真係平多，有一半喎，我都唔知，我唔食呢個唔食咁嘅嘢，140幾蚊喺香港買，嗰邊買。60幾啊，香港賣140幾喎，嗰樣好波。
慢車啲好啦。哎呀，爭啲，有3節啦，4點，我休息啦，4點啊，停啊停啊停啊4點啊！你頭先話幾時出車啊？我而家拖到6點，點解要拖？我架車 fans 個牌我到期啱夠3年。蘇射中框嘛，射唔中框你推埋去，我知啦，今射得唔好，射中框有啦。你又係唔中框。